OK， 好啦，我哋今日咧就講解下5-step revenue recognition 啦。咁佢有邊5個 step 咧？咁首先咧就要 identify 嗰個 contract 啦。咁然後咧就要 identify 嗰個 performance obligation 啦。咁第3樣嘢咧就有個determined 嘅 transaction price 啦，即係個明確嘅個銷售個價錢啦。OK， 同埋咧第4咧就 allocate 翻嗰個 transaction price 嘅可以。咁第5咧就係 recognize 個 revenue 啦，可以。咁就逐個講解下究竟當中係咩意思啦。咁個 contract 咧就可能係written 嘅啦，即係可能有雙方都簽咗嘅，又或者係只係口頭嘅協議啦。咁樣咧佢雙方咧都係同意咗裏邊啲條款啦性嘅，同埋係咧設計呢個 contract 咧係一個商業模式、商業基礎嘅情況下去設計，大家一齊嘅即係生意往來啦，可能咁就會有講到明確嘅權利同義務啦。即係譬如我同你買貨，我俾錢你，你就要俾某一款嘅貨我啦，咁樣啦。你都會講明係幾錢買啦，係啦，即係會有個對等價交換嘅，即係我俾咁樣去俾錢嘅，係啦。咁樣咧，第2點咧 ，identify the separate performance obligation 咧嘅意思係咩咧？佢就話咧呢個義務咧係好清晰嘅，即係譬如我會知道我要 provide 啲咩 perform 啲乜嘢嘅service 啦，或者產品又好啦。咁係會講到明係喺嗰啲要 fulfill 晒所有嗰啲條件咧，先會有收到嗰筆錢嘅可以。同埋咧，佢就會講到依樣嘢咧賣俾你嗰陣時咧，係真係可以直接使用噶啦，就唔需要依賴其他嘢先可以用到嗰樣嘢。即係譬如啦，部 printer 係成部 printer 送咗去你 office 嘅，就唔會係有一半冇即係天一半地一半爭緊樣嘢，做唔到啊嘛嗰件事。佢一定係真係唔需要依賴其他嘢啦，直接可以用得噶啦，即係成套嘢咁樣去俾你嘅，或者成個 service 係冇其他附帶條件噶啦，即係真係咁樣 serve 你嘅，係啦，就唔會話我仲要需要其他嘢先可以嘅。咁有冇一個好清晰明確嘅價錢去make 呢個 deal 咧？咁樣咧就佢係咪一個可變動嘅等價交換咧？可能有時佢想吸引你買多啲，咁可能佢會俾啲 discount 你啦，即係買滿幾多錢就有 discount 啊，或者回贈啊、refund啊、減價啊、優惠啊，呢啲可變動嘅。咁樣咧，如果當我想recognize 呢個 revenue 嘅時候咧，只能夠喺冇太大嘅變化下咧，嗰個累積銀碼先可以 record 嘅。呢個咩意思咧？即係譬如我已經知道呢單生意大概可能俾4% 嘅嗰個 rebate discount 佢啦。咁呢個情況下我已經知道咗啦，咁我先可以知道個 sales amount 去 record 啦，會有個明確嘅銀碼啦，先可以啦。如果唔係嘅話，即係佢未確定，可能遲啲都會個價錢原來好浮動嘅，咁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唔可以咁樣 recognize 啦。咁樣咧allocate transaction price 咧去 perform obligation 咧係咩意思咧？佢嘅意思係有個獨立嘅一個 selling price
關於嗰件貨啦，或者 provide service 嘅時候，咁同埋咁樣咧如果啲 discount 咧喺一個相同條件情況下咧都會提供嘅，即係譬如可能買滿10萬蚊嘅貨款，咁佢就可以享有6% 嘅 discount 優惠啦。例如啦，咁隨住唔同嘅銷售額，就可能有唔同嘅 discount 啦，咁樣啦。咁係喺一個相同嘅情況下咧，先可以啦。會有獨立嘅 selling price 嘅，係可以 identify 到啦。咁當嗰個究竟係邊個 moment 可以 record 呢個 revenues 咧？咁啊，第一種係the point of the revenues 啦，即係譬如話我將件貨 ship 咗俾佢，佢收到啦，冇問題。咁呢個ownership 已經 ship 咗俾佢啦嘛，佢已經有權使用喎。咁呢個 moment 其實我已經可以 record 啦。但係咧有種可能係overtime 嘅，就唔係 at the point 嘅。咁佢咩意思咧？就可能有時候咧，你唔係淨係送件貨俾佢嘅，佢都係有種同時又有 access 又有 service 咁 provide 俾對方。即係譬如部影印機，佢可以租2年咁用啦。咁然後佢又壞咗，你又揾個人幫佢整部機啦。咁喺個配套咁賣嘅時候咧，可能你就要將個 revenue 去解翻開，每個月咁樣去 recognize 啦，又或者按年咁樣 recognize 啊，就唔係一收到筆錢就可以即刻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有種情況係你 provide 緊啲 service 或者啲嘢啦，其實係累積緊個資產，即係譬如咩咧？譬如建築工程商去起樓係 tailor-make for 你噶嘛。我唔可能我起下起俾第二個人噶嘛，大家簽晒 contract， 講咗工程係要點樣起，分10期俾錢。咁你一路咁樣做嘅時候，咁咪幫佢建構緊個 asset 咯。咁其實收錢 recognize 嘅時候，就可能就真係按嗰個量表啦，第一期工程、第二期工程。咁樣按個時間進度，然後收到嗰筆錢，然後逐筆咁樣去 recognize 個 revenues 可以。咁有個例子啦，譬如舉例 A 公司同 B 公司咧就簽咗 contract 嘅。咁啊 A 公司係 supplier 啦 ，B 公司就係buyer 啦。咁呢份 contract 咧就4年嘅。咁佢第一個已經 fulfill 咗 identify 個 contract 啦，因為佢真係簽咗 contract 啦。OK。咁然後咧，佢就分界咗2個 period 嘅，咁啊睇下佢有啲咩即係條款細則啦。咁佢依家就賣緊呢幅圖咧就 Pico 啦，咁我當HiFi 機啦，就25萬一部，咁當中咧佢機身咧包埋個頭噶啦 ，OK。咁個探頭咧，如果單買啦，你再買多支就5000蚊啦。如果你要第二款嘅探頭咧，可能大啲啊、粗啲啊、幼啲啊唔同啦，咁就3200。依款咧，第3款咧就可能4800，咁就任佢揀嘅啫。咁佢咧就話1年咧，阿 B 公司咧就一定要向佢買20部。咁大家咧都預計咗可能。即係基於個生意額咁樣去預計啦，即係生意第時嘅需要去預計。可能嗰年其實應該每年應該會幫佢入到20到35部，即係可能佢係集團式美容店，間分店都要坐底有2部嘢喺度俾啲客用㗎啦咁樣。咁然後咧，佢哋都講到明咧，就每50部就會送1部免費嘅機俾佢啦。咁第二個 period 咧，個客就係揀2款啦。一款咧都係25萬嘅普通型啦，第二個咧就係加強版30萬嘅，可能即係美容院追求一啲新機㗎嘛。咁我即係作為 A 公司咧，佢
佢咧就講到明，其實我係會研發啲再新少少嘅 version 嘅2年後。咁2年後如果你感興趣咧，你可以二選一咁樣揀啦，即係嗰20部你到第3、第4年咧就15部嘅啫。咁呢15部你可以揀基礎型啦，亦都可以加強版啦，要睇你點樣選擇。咁又係其他探討3款啦，你又想配多啲，或者有另外價錢。咁大家又有 budget 啦咁樣。咁樣啦，咁就睇下佢究竟其他4樣嘢啦。咁啊，佢第2樣嘢咧就係identify separate performance obligation 啦。咁其實份 contract 有講到明係 A 公司要為 B 公司提供依款機嘅喎。咁其實已經有明確講到係賣緊咩 product 啦，有冇符合呢個條件啦。第3條件咧就話determine the transaction price， 即係一個明確嘅 transaction price 嘅喎。咁其實佢有嘅喎，佢寫晒唔同機即係呢款機幾多錢啦，包咗啲乜嘢啦，或者你想 extra 啲即係配搭自己配搭咧都可以買多啲嘅。咁講到明有每年最少買20件啦，咁睇你需要啦，你需要多啲可能再買多啲俾你咁咯。咁到第4項咧就 allocate transaction price to performance obligation 啦。咁我原來咧我哋其實原來每50部咧就會送1部俾佢嘅。咁啊假設啦，即係佢嗰年係即係買咗50部啦，係嘛？咁有1部係免費嘅。咁其實按道理嚟講咁嘅情況，其實佢都無形中俾咗個 discount 嘅。咁喺 allocate 嘅時候，其實都可以減翻個 discount 嗰個錢啦。OK， 咁可以 record 個 revenue 啦。咁然後咧到幾時可以record 個 revenue 咧？其實佢咧 ship 咗，即係每一次開張單，譬如我要買5部月頭，咁又隔幾個月又再隔幾個月又要再入貨。咁每次開單其實咧都可以 record 噶咯喎，係啦。咁可能去到咁啱嗰張單 hit 中50嘅時候咧，就俾個 discount 佢啦，就 free 咗個部俾佢啦，咁樣都可以咁樣入嘅，係啦。咁佢就係一個 a point of time 咁樣去為 record 個 revenue 啦。因為其實佢呢部機佢唔會回收翻噶啦嘛，真係賣俾佢，佢有權使用嘅。咁呢一個產品亦都唔需要定時定候要再提供啲乜嘢俾佢，即係唔係起樓咁樣 keep 住，咁按一個 schedule 去收錢又唔係嘅。OK， 咁其實佢係a point of time 咁樣就已經可以 record 到啦。咁就係咁公司啦，同埋會計或者核數咧，都係要有呢方面嘅意識咯。即係究竟知道一個 revenues 個recognize 個 procedure 究竟係點樣啦，係啦。咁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